OK，咁我今日咧就想教你三個嘅基本功能咧喺個相機裏邊嘅三個非常重要嘅相機嘅功能。好多人咧就覺得三星好複雜，三星要開晒呢啲嘢先可以影到靚相。咁同埋咧有好多人就話咧，喂，啲三星嘅相機咧比較差過 iPhone 喎咁樣。咁但係咧我可以話俾你聽，根本就係錯嘅。咁啊，第一樣嘢咧，你要知道三星機，因為佢係始終係三星機，即係 Android，你係好多嘢咧係唔使去俾錢，而可以用到佢哋嘅專業版。OK， 講緊係 CapCut 啊，講緊啲剪片嘅 app 啊，即係講緊係KineMaster 咁樣多嘅話咧，我唔使要去俾錢用嗰啲 app， 我可以咧免費用佢哋嘅專業版。咁咧我就可以去剪片啊、P 圖啊、Lightroom 啊、Photoshop 啊、CapCut 全部唔使俾錢，但我可以用到 Pro version 嘅。咁呢個咧係即係有個優勢嘅。咁啊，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咧，影相嚟講咧，其實咧你教幾個嘅方式啦，即係嗰個嘅設定嘅話咧，你啲相咧會影得好靚嘅。咁啊，譬如話咧好簡單一樣嘢，譬如話我要影呢啲咁嘅相嘅話，你會正常嚟講咧，你應該會就係用一個嘅 video 啦，即係影片啦去拍嘅。但係你會見到咧，我而家咧用緊係一個好普通一個嘅，我冇 edit 過啦，呢個冇剪過片啦。我咧係用一個叫做係人像影片去影呢一個嘅片段嘅。咁你會見到咧，我每一次咧影一樣嘢嘅話咧，我都係用人像影片。點解咧？因為咧第一樣嘢，我要係 focus 乜嘢咧？我係 focus 嗰個食品，我唔係 focus 其他啲嘢嘅，咁所以變咗咧人像影片咧係可以幫我 focus 某一樣嘢啫，所以變咗如果你譬如話我要影一個人嘅 ，OK， 我要影呢個人嘅，咁咧你就要用一個人像影片咧去拍呢個人啦，咁變咗咧咪清好多咯，仲要你個光圈夠大，咁你咪都一咗佢，咁你光圈大啲或者細啲。咁你變咗影嗰個人咪靚好多咯，後邊朦前面清咯，咁嗰個相機就自動就覺得，我影係嗰個人啫嘛，咁變咗咪清楚好多咯。同一個道理，如果你影一個人嘅話，影相嘅話，咁你咪去人像咯。咁人像嘅話，你影幅相係靚好多㗎。咁同埋咧，唔好成日都去 zoom in 咯。你如果譬如話我企咗咁遠嘅話，你見到啦，企咗咁遠嘅話，咁我咪用2x zoom 咯，唔好咁樣去到咁樣 zoom in 咯。OK， 咁變咗咧，或者近啲又得，越近越好又得。咁你影一幅相之後嘅話咧，咁咧因為佢人像影片嘅話咧，佢會做一啲即係 processing 啦。咁咧就 AI 咧即係嗰個 AI 啦，或者三星咧就整咗一幅相咧係咁樣嘅。非常靚啦，同埋後邊懵啦，咁你咪去剪片咯。咁啊，同埋咧相機嚟講咧，你要知道一樣嘢啦。咁有30 frame 啦，同埋60 frame 嘅。如果你要影片都好嘅話，我哋而家就去設定先啦。你要教一樣嘢，就係話咧嗰個嘅 FPS 咧唔好幫你自動轉。FPS 係乜嘢咧？就係話每一秒幾多個 frame， 即係30個 frame， 或者每一秒咧有60個 frame。但係如果你係黑嘅話咧，如果你一秒有60 frame 嘅話咧，你嗰條片會好黑嘅。如果你將呢個自動 FPS 咧開咗佢嘅話咧，咁咧佢就會幫你自動轉嚟轉去嘅，30去60， 60去到30嘅，佢就會幫你自動轉嘅。有時咧你係唔想咁樣去做，所以變咗咧你要將呢個咧自動 FPS 咧係關咗佢，唔好開咗佢。因為如果你開咗佢嘅話咧，你條片根本唔想咁黑，但係咧佢就變咗好黑，咁就變咗咧你條片就唔靚嘅。由你自己去決定，咁你變咗咧就好多嘅。咁啊，同埋仲有一樣嘢咧，我要你哋要知道咧，就係呢個嘢啦。去到 Camera Assistant， 跟住就之後呢個就自動鏡頭切換啦，將佢咧熄咗佢。如果你唔熄咗佢嘅話咧，你就好似 iPhone 咁樣咧，每一次你拍一啲嘢嗰陣咧，就會
好 choppy 啊，即係好似俾人切緊咁樣。因為咧佢係一直都綁緊轉緊嗰個鏡頭嘅，佢用緊 digital 啦，唔係真係嗰個鏡頭去影嘅。佢可能用緊呢個鏡頭，但係咧用咗一個 digital 去 zoom in 嘅。咁你咪跳嚟跳去咯，係咁跳咯，跳嗰個鏡頭咯。所以變咗咧，你一熄咗佢之後嘅話咧，係你控制嗰個鏡頭。咁我同你都講過啦，如果你控制嗰個鏡頭嘅話咧，你影相同埋影片都嘅話咧，你最好咧就係你企嗰個位置就用一個鏡頭，唔好 zoom in， 唔好 zoom out， 因為咧你條片咧一定好核突，而且咧一定係 digital zoom 嘅，所以變咗咧你係最好咧一係企近啲，一係企遠啲，呢就之後咧就去影，咁幅相咧就會靚好多嘅，拍片出嚟嘅話咧都會靚好多嘅。OK， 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咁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呢個係基本嘅3個嘅相機功能咧，一定要開咗佢或者熄咗佢咧，係可以幫到你影相咧同埋影片咧靚好多嘅。OK，咁啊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拜拜。